係各位網友好啊，咁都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哋就冇做呢個財務報告，咁但係我而家咧都選擇做呢個聲音導航嘅簡單嘅財務報告，因為琴日有幾場馬咧，特別都有啲咁多睇得即係幾唔舒服嚇，咁未去今日嘅主題咧，希望大家都留言點讚分享我呢個馬上致富嘅 YouTube 頻道嚇，琴日咧佢11場馬咧，咁潘頓有幾場馬咧，就熱得好唔合理嘅，咁所以咧你都會見到咧，我都有一早就已經提醒我哋嘅谷友咧，千祈咧就唔好係特別睇好呢幾隻馬，而可能或者你會投注佢獨贏啊咁樣。其中有兩匹啦，咁其實如果要揀再抽，其實仲有一兩匹好似顯勝高升啊呢啲，亦都即係一個孭住個頂榜係排12檔，竟然都係咁熱門咧。有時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有時嗰啲馬迷咧係即係唔係咁理智嚇，有時我哋真係要試下嘗試跳出舒適區。好啦，琴日第一場咁呢隻馬運高，因為幾個閘做得好咁，但係其實喺個閘度你會有時發覺咧，佢個出腳咧係比較上紊亂啦。咁亦都可能喺個睇過佢個出腳好有一成日都會有轉咧，呢個有少少反映佢隻馬其實嗰個體能未到啊，因為始終都一隻咁年輕嘅馬啦，佢好多嘢都未係完全即係發展好晒啦，咁所以呢隻馬去到成18蚊啊，真係唉冇嘢好講。咁我自己當然亦都即係幾爆，就當然一定中意呢日衝到翻，因為上次佢爆咧，我哋自己真係睇漏眼，係幾個集佢都係做得好，仲要係出啱晒腳。咁但係咧好可惜，我琴日信咗呢隻6-1明珠喺上一場。係真係走得好曖昧，好肉酸。咁但係即係成場馬，阿何澤堯韁繩短，扮推送扮打邊，隻手就掹住隻馬，你睇慢鏡頭去睇下嗰隻馬，個口擘晒。呢啲馬你繼續跟住佢，佢而家就話要增程咁樣。另外運籌帷幄亦都係一樣啦，即係竟然冇特別報告。咁但係呢個唔緊要嘅，因為佢排過一檔呢啲咁樣嘅。即係盲滿檔位喺我自己嚟講嚇，我一般都唔睇好。咁但係琴日如果整場馬有兩隻馬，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咧，就係領航多福同埋呢個係呢隻係幸運20嚇。兩隻係追得唔錯嘅。第二場咧就冇咩特別好講嘅，咁即係只不過係唔信見無情嘅啫。咁我自己喺我嗰個對我哋自己嘅谷友咧，我哋都當然有呢啲智勝大將啊、全神貫注啊、金注精靈啊嗰啲咁啦。起飛嘅當然就係紅當當，我覺得就比較上可能嘅路程都係比較上偏啲。呢一隻馬可以大家留意就係領航傳奇，行圈嘅時候啲模式啊、動態，隻馬生咗去翻1600啲馬可以跟進。但係有兩隻馬，我就好奇怪，點解馬會提都唔提，講都唔講？第一隻星之源會唔會係過分咁樣快咗喺前面呢？呢個算唔算大途呢？點解唔受警告呢？另一隻不假外求，你睇下直路嗰度，韁繩跌晒落嚟嘅，特別右手邊韁繩呢隻馬係有少少落飛，最終翻嚟跌晒韁繩。輸4個馬位，大家要留意噶吓，要留意有時啲少少嘅動態。好啦，去到第3場咧，咁亦都後無來者就姍姍來遲啦，就影相啱啱輸咗俾長勝力區。如果唔係呢場馬，我哋即場咧就中嘅，我用12膽。咁但係呢度我講，你哋信就信，唔信係冇問題嘅吓。咁我哋都唔會而家度咧就擺啲飛出嚟俾大家睇啊咁樣，因為好似喺嗰個有時即係你做啱咗嘢咧，而家係等於係犯錯嘅，咁所以更加就唔好諗咁多嘢啦。第4場嘢都一樣啦。咁我覺得呢隻熱門係非常合理，咁艾少禮就成功起碼啦。咁另外咧一紮嗰啲10幾倍嘅馬湧晒上嚟，真係呢場係鬥得好睇嘅。環球英雄就想夾山燈噶啦，咁但係又一隻啦，好似天天灑落，哇！臨尾落飛落到
即係好似呢啲係啊落班之星，真係但係羅富全拍潘頓，大家真係試下揾下啲數據嚟留意下，真係大熱門嘅死亡組合，我哋真係要試下跳出舒適區咧，你先可以避到呢啲咁樣嘅紛爭嚇。第五場賽後嚟一個抗議，咁我覺得合理嘅。梁家俊當然喺個直路嗰度，你喺前面跑，咁你好難會話喂，我除非真係用埋隻獅眼嚟到睇到後邊啫，又冇倒後鏡喺個膊頭度，好似阿周星馳插兩把刀可以睇到阿包租婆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即係你喺嗰個直路嗰度咧，其實即係我成日都講，你唔好諗住個草地好似好平，其實草地永遠都係唔係即係好似石屎地咁平。隻馬衝緊嘅時候，個人喺上面稍稍左腳右腳踏個腳踏唔平衡，隻馬都喐嘅。咁呢度就只可以怪自己喺衝刺嘅時候唔係完全一直線衝刺。佢雖然都係已經打住咗呢個右手邊，但係都避免唔到咧係橫越咗黃金騎士。我覺得合理嘅。咁當然啦，一判咗你即係上訴抗議成功得即係成功嘅時候咧，咁你少不免就一定係停賽啦嚇。咁捷威一次又一次都係跑得好失望啊！咁穿甲戰鷹，如果你大家記得，我都喺 YouTube 頻道有一直都俾大家，咁呢啲已經係越嚟越近敲緊門㗎啦。咁你睇下下次或者佢真係需要一個更加好嘅檔位，先至幫到呢隻即係陣上經驗唔係咁好嘅馬啦。手到再嚟都唔知點解會突然會落飛嘅嚇，咁呢個就好奇怪嘅。好啦，去到第6場咧，咁亦都一樣啦。咁喺我哋自己頻道咧，我哋亦都係即係當然係支持呢個宜昌光輝，我哋都買2次。咁我上次喺我 YouTube 頻道都講啦，好似啲都嘛，係咪又爆咗阿蔡明紹樽咧？咁你話蔡明紹係咪真係騎得唔好？咁呢個今次喺呢隻馬嘅身上面嚟講，蔡明紹第1場嘅直路係騎得好，但係第2場上一場嘅1200，事實喺直路就真係患得患失。而家近排咧2個騎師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失去咗個光環嘅咧，就係何澤堯同埋蔡明紹，真係喺陣上面嗰種患得患失咧，真係簡直冇辦法相信啦。好似再一次烈焰光芒，大家以為偉大贏咗2場咁啊，嗰個馬房就會立即好似生咗落嚟，唔會嘅。你睇下呢啲馬大熱門又即係影都冇啦，係嘛？咁好可惜，我哋揀咗林志尊配腳艾少禮琴日咁神勇，竟然呢一馬喺直路度，真係諗住一定過緊呢8000好運嘅，好可惜又一次影相，咁只可以中翻個位置 Q， 如果唔係呢條 Q 仲好分㗎，有即係佢嗰個賠率比8000好運更加好啲啦，係嘛？咁非凡時刻都跑晒，佢應該要跑啦。好啦，咁第7場桃花開就即係毫無懸念啦。咁行圈嘅時候一起好運啊，一起尾嚟係靚咗，但我覺得係咪似好飛好咧咁樣？竟然就呢隻入咗嚟，火焰閃爍啦！我隻馬，我諗佢本身隻馬真係可以有啲問題，佢中意跟住馬騮友跑啊！我發覺佢每次不論1400，佢又咁每次都係要慢入到直路，佢好得意，中意跟住馬仔佬跑。呢隻唔係領袖馬，以後玩呢隻馬要小心啲除非有個特別輕磅嘅，真係唔好理咁啲，一開就劈力白抽，就湧喺前面，等佢唔好望住啲馬騮友嚟跑，試下改變個跑法先得好啦，去到第8場，呢場死到唔死啦，亦都一樣。咁你如果大家亦都可以即係留意下我喺我自己嗰個 Facebook 嘅節目入邊咧，我哋點樣介紹場馬，我哋作係一個變配器，咁咧就變落去我哋嘅第6場第1場咁同埋後邊嘅場次。好可惜，琴日變配器咧就 Win 嗰啲就變到，咁Q 咧就只可以正 Q 位置 Q 過到，就爭少少咗。如果頭先嗰隻龍之尊過到嘅話，咁琴日我哋就好多人咧可以即係過到一個2穿3，咁更加開心啦。好啦，咁至於潘頓呢個樂勝天下，咁佢要佢好翻咪好翻咯，佢要佢上次影都冇咪影都冇咯，係嘛？今次跟翻前啲咪冇輸咗上次喺邊個位度，大家記得啦。咁似列神嗰啲馬真係好嘢即係嚟底係真係跑高即係半班啦，唔好一班。咁有啲咩馬值得留意咁呢隻偵探傳奇，我相信落班之後
留意翻跑翻直路1000啊，或者咁當時我相信都會又再一次強配㗎啦。咁呢啲你可以留意啦嚇。咁或者1200都得嘅。好啦，去到第9場咧，咁啊呢隻安都，咁啊事實今次喺14檔將佢馬拱翻前啲，呢個發揮又適合到隻馬，咁啊超勁赤兔，我喺我自己頻道都講啦，三寶頭關大熱門高危，卒之只係跑過第3，咁啊榮駿大道我都有叫大家一定要留意翻啦。咁我就唔係好睇好隻安都，咁今次咧就轉咗個跑法啊。咁因為如果佢平時繼續喺後邊追咧，就真係次次追唔切。咁今次人就轉咗跑法贏，呢啲要抵賺嘅，係嘛？咁啊雙星報喜咧，我估計差唔多啦，應該都唔可以繼續增程啦，都喺呢度算啦。咁啊訪問馬史經拼搏又再一次即係個表現憤世觸塵，咁睇下會唔會落班先再跟啦嚇。太力咁啊爆完之後，今次就冇力，咁呢個人之常情啦。好啦，去到第10場咧，咁行翻嚟啦嚇，佢本身都有啲危險㗎，喺直路度直窒㗎。咁啊，但係我就信何澤堯，咁啊笑傲江湖就變咗咧，就中咗11腳，咁啊唔見咗12倍嘅 Q 啊！咁其實如果你簡簡單單，咁呢隻馬當然係超班啦，135磅排佢一檔，咁正常即係減翻佢，無謂搞咁多嘢。重磅嗰啲唔使諗噶啦，一定係輕磅嗰度埋手。咁但係即係何澤堯跑馬就永遠金槍60嘅重複再重複，永遠唔會積極啲，拱啲喺前啲，或者唔會喺中間試下拱下隻馬跑行佢，跑順啲。永遠諗住隻馬咧，哇！我臨尾一落騎功，隻馬就會擠上嚟，幻想就得，現實就好殘忍嘅。好啦，尾場咁啊，估唔到呢個時時歡聲，冇跑咁耐，一出嚟開由頭放到落尾，劏晒咁隻馬。咁事實上年都係犀利嘅，即係佢初出嘅時候已經立即就可以交到頭馬咁啊！我自己中意嘅呢個馬池登，竟然就放喺前面肥喺直路度，一邊唔打送2步收工，咁啊簡單嚇，咁啊呢場馬咧就身力好落飛，咁但係亦都見到蔡明少，有時你唔面 form 咧，真係好多嘢就係唔得心應手，冇計啦。咁啊簡單呢個賽報告同大家介紹咗，咁啊記得13633娛樂投注，再見。